大家好，我係 Jackie Sir。喺高中學 cosine formula 嘅時候，好多同學都同我呻 cosine formula 好難記，而且寫得啱都好啦，都好容易撳錯機。咁今條片就教大家點樣去記 cosine formula， 同埋點樣用計數機嘅內置 function 去撳機。首先 cosine formula 係將三角形嘅三條邊再加一隻角連上關係，咁條式係咁樣嘅，睇落係好嚇人啦。但係只要你識得將佢分開一嚿嚿去睇就會舒服好多噶啦。既然三角形嘅三條邊都用得上啦，所以唯一比較特別嘅就係我隻角啦。而呢隻角對住嗰條邊就會寫喺 cosine formula 嘅左手邊，然之後俾個二次佢，所以就 A 二次啦。第二步，我哋就心裏邊諗一諗個 Pythagoras theorem 就可以寫到 A 二次等於 B 二次加 C 二次。第三步，我哋諗住 perfect square 爆開嗰個樣，咁我哋就補翻個減二 BC。好啦，最後話到明叫 cosine formula 啦，咁點可以冇 cosine 呢？咁所以 cosine angle A 搞掂。好，我哋即刻做一做啲例題先。呢個三角形俾咗兩條邊一隻夾角我，咁我要我揾 x 呢條邊啊。咁我哋計埋個 unknown 我哋 total 就會有三條邊一隻角，咁就啱啦，就可以用 cosine formula。咁我哋背一次條式啦。首先將角對面條邊寫出嚟，即係 x 啦，然之後俾個二次佢。第二步，我哋心諗住 Pythagoras theorem， 所以就等於12嘅二次加18嘅二次。第三步，我係諗住 perfect square 個樣，咁所以就減翻2乘12再乘18，最後 cosine 180度，搞掂。咁我哋就可以撳機啦。12嘅二次，然之後加18二次，然之後減2乘12乘18，然之後 cosine 100 EX， 答案就係543啦。等陣有冇咁大先？原來我未開方，所以答案係 23.3 先啱。咩話？你撳咗其他數字又撳錯機？我哋一次過要入咁多數字，又要記得開方，咁撳錯一啲都唔出奇噶。所以我而家就要教你點樣用 Casio FX50FH2 嘅內置 formula 去撳機啦。你只要輸入兩條邊再加一隻夾角落去，佢就會出翻剩低嗰條邊俾你。咁即係 apply 呢個 cosine formula。用翻啱啱嘅例子示範一次，撳 formula 02，然之後入第一條邊12 EX 18 EX， 見到 theta 呢個字，撳100度，然之後撳 EX， 咁你就會出到 23.3 噶啦，咁即係 x 嘅數值啦。咁少咁多個掣啊，咁你犯錯嘅機會就自然減少啦。做多一題，呢個三角形俾咗三條邊我，要我揾角 A， 加埋就係三邊一角，所以用得 cosine formula 啦。好，首先第一步，我哋將角對面條邊寫出嚟，即係10嘅二次。第二步，諗住 Pythagoras theorem， 所以我哋寫到10嘅二次等於9嘅二次再加15嘅二次。第三步，我哋諗住 perfect square 咁嘅樣，咁補翻減2乘9再乘15。最後 cosine formula 點可以漏咗 cosine 呢？黐翻 cosine x 落去，搞掂。跟住就可以 mix subject 啦。咁左右移項，再將2乘9乘15除去對面。咁然之後我就可以撳機啦。我就唔中意一次過入晒咁多嘢嘅，咁所以我就會先入咗分子9嘅二次，再加15嘅二次，再減翻10嘅二次，然之後就除翻2，再除9，再除15 EX， 咁然之後 shift cosine EX， 咁我就會出 40.3 度。雖然計數機冇內置嘅 program 可以幫我哋撳到隻角出嚟啦，但係你都可以利用 formula 02去 check 數噶。我會將夾住 theta 嗰兩條邊同我隻角塞入去個 formula 02嗰度，睇下出唔出得翻對面條邊，即係10啦。如果出到10嘅，咁即係我個答案係啱啦。formula 02 9 EX 15 EX， 然之後見到 theta 就打翻隻角啦，撳 answer EX。出翻10，安心晒，咁我就可以繼續做下一條啦。如果你覺得呢個內置嘅 program 仲係未夠勁嘅話，你仲可以去呢條片跟我一齊入埋呢個解三角形嘅 program， 三角形嘅所有邊同角都可以一次過出晒噶。我係 Jackie Sir， 下次再見。